嗱，首先講講先啦，你外牆無論佢係金屬棚架定係竹棚架，佢都要棚網㗎嘛。因為棚網嘅作用係咩咧？就係防止你喺施工期間有啲雜物從嗰啲棚嘅間隙之間就跌咗出嚟，跌落去樓下傷到下邊嘅人啊嘛。所以棚網係一定要有嘅。到底個金屬棚定係竹棚都離唔開棚網嘅。咁第二樣嘢，今次個問題嘅爭論點，好多人都喺度問緊啦。個火從哪裏來咧？個棚網唔會無啦啦着火噶嘛，咁你一定係有個火源㗎。咁個火源就話會唔會係某一啲熱源？可能嚇係有啲煙頭，或者係佢施工嘅過程裏邊留低某啲火種，甚至無係唔知邊度有啲火種走咗出嚟。咁一燒着咗喺棚架上邊嘅雜物，譬如啲紙張，咁佢當佢一着咗啦，佢就順勢就燒着埋個棚網，咁咪一發不可收拾咯。但係如果之前我哋講嘅，我有晒呢啲安全系統喺度嘅話，好，我就算你着，當佢一着未燒着個棚網，嗰個監測系統已經睇到啦，跟住同一時間佢已經啟動咗嗰個灑水設備啦。我就問啦，喺咁嘅情況底下，除非嗰度系統失靈啫，如果唔係嘅話，點會變成沖天大火咧？